係非常之感謝，亦都好歡迎今次局方有呢個補充勞工優化計劃啦。咁頭先正如局長所講咧，我哋都希望更加多嚟緊有一啲唔同嘅兜底嘅工種啊，包括一啲零售啊、保安啊呢啲工種可以加入為2級嚇，咁啊方便我哋咧香港唔同嘅失業人士可以轉行啦。咁啊亦都做翻香港優先嚇。咁其中一點咧，我想提出嘅就係其實飲食業咧，除咗佢喺行業上咧，而家係即係有4萬個外勞嘅輸入係 No.1 排第1之外咧，其實排第2嘅咧呢個製造業咧，其實入邊嗰1萬個入邊咧有40%咧都係屬於飲食業嘅一啲，譬如一啲中央廚房啊嗰啲嘅製造工種嚟嘅。咁所以其實成個飲食業咧，佢外勞嘅數字咧真係非常之多。咁但係我哋望翻咧，因為我哋有同唔同嘅我哋工會嘅會員去做一啲溝通啦，我哋聽到佢哋嘅反應咧，就話其實現時嘅中位數咧，同我哋工友所了解咧，其實都有啲唔同嚇。咁好多時候咧，因為其實佢哋係有啲譬如係一啲嘅侍應，咁佢哋嘅收入咧，其實佢哋係用時薪去計。咁有時候咧，佢哋係做好多嘅工時，即係做好比較長嘅時間，導致到佢哋月收入咧，同勞方所勞福處所勞工處所講嘅嗰個中位數字咧係有啲唔同，咁所以希望如果嚟緊往後咧可以有多啲勞工處可以同我哋工會嘅一啲嘅調研入邊咧做多啲唔同嘅分享嚇，參考多我哋嘅數字嘅話咧，希望會有一個更加精準嘅一個數字。咁最後尾一點亦都係感謝局方頭先提出嘅一個關於良心僱主1比1嘅一個推動啦。咁我相信香港其實良心僱主係非常之多嘅嚇，咁最緊要我哋要捉嗰啲 black sheep， 要捉嗰啲黑羊嚇。咁亦都希望局方可以繼續去持續去監察，唔會呢一個咁樣嘅1比1嘅比例係俾人哋去利用咗 misuse 咗嚇。咁我哋希望亦都繼續同局方有喺打擊，尤其是打擊黑工啦，可以繼續聯手，同埋係打擊一啲假招聘方面咧有更多嘅合作嚇。唔該晒，主席。好，請局長。好啊，主席多謝李議員嚇。其實李議員都係講咗好多本地工友嘅一啲諗法嚟嘅嚇，即係因為輸入外勞個中位數咧，其實都係建基於一個指定嘅時薪嘅，即係指定嘅時數嘅，即係做個時數嘅。咁本地人可能佢做個時數長一啲，咁所以佢個攞翻屋企嘅人工咧就會高一啲。但係我覺得當我哋有更多嘅出品部、樓面部嘅工通過我哋勞工處實地招聘咧，我都鼓勵工友係咪都如果要揾工嘅都盡可能即係揾份工嚟做咧嚇，因為其實嗰個中位數係冇錯嘅，即係都係統計處俾我哋嘅，只不過嗰個工作時間係短啲嘅，因為我哋都有個指定嘅工作時間，相對短啲嘅嚇。咁至於會唔會你本地人㗎嘛？其實你都可以同老闆傾加班嘅啫。即係外勞，我哋就好嚴嘅控得，即係你係8個小時就8個小時，你係指定嘅時間就指定時間啦。但係本地人我哋冇呢個指定，但係嗰份工開頭嘅時候做呢個時數就係咁多錢啦。但係如果你做多咗，我相信老闆都唔可以叫你免費加班㗎嘛。呢啲我覺得都鼓勵大家都用好我哋而家嘅機制啦嚇，揾工啦。另外咧就嗰個我都想再次強調嚇，今次話如果僱主長期聘用、實質聘用殘疾人士咧，我哋個比例可以1比1咧，我哋係會好密切、好謹慎去監察嘅嚇，因為我哋嘅用意係希望令到我哋廣大嘅殘疾人士咧個就業係有一個好啲嘅機會嚇，亦都係應該有良心僱主，我哋都應該俾翻一個即係合理嘅安排俾佢。但係如果有人濫用或者有人想做擦邊球或者係做灰色地帶，想尋求咁嘅機會咧，我哋就唔會手軟嘅，因為我都想再次強調，只要俾我哋見到其實佢係濫用緊或者用啲手法係嚟規避嘅話咧，我哋係可以好不手軟去做行政制裁嘅。多謝主席。